大熱天時去邊？食自助餐啦，又係約咗朋友喺呢個 Mr. Steak 嘅銅鑼灣食呢個自助晚餐，早嘅晚餐啊，5點鐘開始食2個鐘，食到7點，咁啊第2次嚟食噶啦，見佢咁抵，咪又嚟咯。上次呢，食佢個和牛呢，我就非常滿意啦，睇下今次係咪咁樣咯。哇！啲天氣真係熱得好緊要，呢個喺銅鑼灣站啦，就 D 出口一過嚟就係噶啦。嗱，佢呢邊呢，一轉入去嘅話呢，一轉左就有 lift 上去 Mr. Steak 噶啦。咁啊，真係好熱，所以呢就入咗嚟嘆冷氣啦。咁玩完呢個商場呢，真係冇乜行過，就睇下，好新穎嘅設計啦，嗬。冷氣就充足最緊要啦，係咪先？咁入邊又唔係好多鋪頭嘅啫喎，咁啊見到間雞蛋仔，又講下呢個先，呢個呢就另外一邊入口啦，入去 Mr. Steak 嗰度，呢個梗係轉右啦，其實兩邊都可以嘅。咁如果未夠鐘嘅話呢，喺呢個 lobby 嗰度坐下都舒服嘅。你睇下個環境都好多人入嚟坐啦。太熱啦！喺出邊行街呢，真係會融化。呢間雞蛋仔都幾得意個噃，咁愛嚟打卡啊啲人。咁啊買咗呢就可以行過嚟呢邊食嘅，咁都幾清幽，又唔係太多人。咁啊，如果喺銅鑼灣行下街歇一歇腳都係好嘅。咁啊上嚟就開始又睇下佢同上一次嘅嘢食有咩唔同啦。其實甜品呢就都係差唔多，但係都幾靚嘅整得，即係多花款啊！咁呢就佢5點鐘開始，佢就好早咗嚟嘅話呢，佢就安排你入座，咁啊可以飲嘢，但係5點鐘先可以攞嘢食嘅。咁個甜品呢都好 OK 啦，即係樣樣都有，都幾好食㗎。咁呢個沙律吧呢，我就最中意啦，佢真係好多沙律。好似呢個上面嗰個係菇嚟嘅，咁即係都幾好味。咁同埋呢啲呢個呢就龍蝦沙律啦，上面嗰個就肚同親拿魚，好食，我覺得幾好食咯。我覺得佢呢個沙律吧呢係相當出色嘅，同埋成日都會加嘢，都 OK 嘅。嗱，凍盤方面呢，今日就法國生蠔。我就食咗2隻，但係食咗1隻應該話，第2隻呢，我就覺得佢有啲唔係咁新鮮，我覺得但係就好鹹，佢可能呢就攞啲鹽水洗過啦，就比較鹹咗一啲咯，鹹得好離譜添。咁我又覺得佢嗰啲色澤呢就爭少少，好似灰灰地，唔敢食，驚肚痛。咁佢啲魚生呢，我就冇試嘅。因為我好少喺香港食魚生，哇，好似好巴閉咁講呢句説話。但係因為真係喺出邊食咗之後，翻到嚟翻唔到轉頭。嗱，蟹腳嘅佢呢一批呢就好嘅，但係呢，佢個 refill 呢就真係好慢，佢只係一執一執咁攞出嚟嘅啫。呢樣呢，我覺得佢就市儈啊，就唔係咁好啦。咁嘢飲仲有紅酒、白酒係任飲嘅。咖啡啊，仲有啲橙汁啊、檸檬茶，都係咁啦。橙汁就核突啲，好稀啊啲橙汁。但係咧就講翻佢 refill 嘅嘢咧，嗰個蟹腳啊，同埋嗰啲蝦啊、螺啊嗰啲咧，佢真係好慢咯。即係咁唔係咁好咯，我覺得。我好耐未試過食自助餐咧，會係 refill 得咁慢，而係仲係好少咁樣攞出嚟咯。就唔係咁好啦，係咪先？咁熟食方面呢，同我上次嚟呢，大致上都係一樣嘅，就唔會有啲咩唔同啦。我年紀冇嚟過，但係食嘅嘢呢，就大致上係一模一樣。咁都希望佢哋轉下啲款式啦。人哋想食多幾次都唔得啦，你都日日都唔係，應該唔好講日日。我隔咁耐嚟又係咁，有啲悶啦。嗱，佢呢個炒龍蝦嘅艾條呢就好食，即係佢係好似避風塘咁炒咯。嗱，呢個呢就係坐漢牛啦。
咁佢就好似鐵板燒咁，裏邊加啲葱加啲蒜咁樣咯。就跟住即刻就煎。咁呢個呢，佢就話係美國牛啦。中規中矩。唔係話特別好食，亦都唔會難食。咁啊，個個呢就話呢隻豬好食喎，我就冇食到。跟住煎鵝肝。咁呢，佢仲係會每人有俾個牌仔呢，係有半邊嘅龍蝦嘅，嗰個就幾好食，佢蒜蓉蒸就幾惹味幾香嘅。咁啊，其他呢就仲有一樣嘢，佢嗰啲檔口嗰啲人呢，就即係比較差少少。咁啊就唔知點解，冷氣唔充足，熱。我覺得今次去食呢，我個觀感嘢食呢就尚可啦，你又唔係俾得貴，又唔好要求得太勁啦。但係就環境呢就爭啲啦，天氣太熱啦。咁你哋又可以不妨一試啊，200零蚊加埋唔係200幾啊，300幾加埋400，係咁啦。